歡迎收睇 Hong Kong Bus Studio。今日我哋就會嚟開箱九巴 KMB 出嘅迷你 Bus Q Bus 嘅203E Volvo B8L 新款嘅去彩虹嘅巴士。睇到啦，呢個咧就係佢嘅型號啦、編號啦，後面都有個型號啦。睇到佢嘅側身，咁我哋今日就會嚟開箱，睇下佢有咩特別嘅。好啦，嗱，今日嘅巴士咧喺度啦，你睇到啦，佢咧就同普通嘅Volvo B8L 有分別嘅，因為佢嘅車型咧係第三次被 Volvo 去改裝嘅，係第三款嘅 Volvo B8L。咁咧呢架車咧喺其實生活我哋都好罕見，因為佢主要係行走元朗嘅268B 線啦，多數都係，而有時都會支援九龍區嘅路線嚟嘅。咁我哋睇下個前啦，見到佢彩虹203E，之後有個九巴復古，係啦，呢個係復古色，咁有個復古嘅九巴標誌啦。車牌係2Z2Z7436，上高有個太陽能板啦。喺側邊啦，都係啦，九龍巴士1933有限公司 The Kowloon Motor Bus Co 1933，咁係1933年成立嘅。咁我哋睇下啦，都係啦，有個復古嘅 KMB 標誌，都係復古嘅顏色203E 彩虹。咁我哋睇下後邊啦，嗱，你睇佢咧都好精緻嘅，可以我哋睇下佢入邊。佢入邊咧啲扶手啊，全部嘅座位啊，線條咧都做得好精緻嘅。嗱，後邊啦203E 彩虹，睇到啦，佢係 Volvo B8L 嘅新款啦，係啦，車底冇乜特別，我哋試玩下啦。回力，你睇到佢咧都好快嘅，前後左右啦都好順暢嘅。嗱，呢個巴士咧我就係喺呢個新年嘅時候年宵市場去買嘅，咁咧呢個就好似都賣晒㗎啦，我擺咗幾個月先。再拍片啦，都幾好玩嘅，張台都可以食食啊、收藏啊、玩下咁樣。咁今集就講到呢度啦。如果大家有興趣買咧，都可以去九巴嘅 App 去睇啦。或者去80號 M 嘅專門店度買嘅，依架此為 Q 版係98蚊。今集就嚟到呢度啦。如果鍾意我嘅片嘅話，就立刻 subscribe 撳 like。咁有新片嘅話，就一定會通知你啦。多謝大家。